大家好啊，我係紫菜女啊 ，Welcome to my channel。中年好聲音4嘅16強經典情歌咧，今集大家咧都玩復古懷舊啊。咁咁啱咧，我就件咁靚嘅衫啦。最近我都喺 social media post 出嚟，因為咧我知道最近咧我都多咗好多新嘅觀眾嘅，多謝你睇我嘅 channel。咁你未必知道咧，我係真係喺加拿大北極地帶嘅 Yellowknife 嗰度住㗎。咁我正職咧就喺間學校度工作嘅。咁前幾日咧，我學校咧有 Culture Day 嘅，即係一個文化嘅節日啦。咁所以我就着咗呢件靚衫翻學 post 咗出嚟。咁你哋大家都話我着得靚，咁所以今集咧咁啱咧個個都玩復古懷舊，我又攞出嚟玩下啦。不過咧我咧就唔會着咁耐，因為始終咧呢度已經成10度㗎啦，好熱㗎啦對我嚟講，所以着咁多衫係好熱嘅。好啦，咁啊講翻今集嘅節目先。嗱，咁首先好多謝你哋啦，又睇到我條完整歌單嘅預告片啦。咁我都講過啦，今集咧因為講到明係經典情歌嘛，咁所以啲歌咧應該冇咁多人投訴話唔識㗎啦，即係連車院一開頭咧都話係耳熟能詳嘅歌喎。咁我睇到咧，其實呢啲歌除咗係大家應該耳熟能詳8、90年代嘅歌之外咧，仲有其實呢啲全部都好經典嘅 K 歌嚟嘅，因為8、90年代卡拉 OK 好盛行啦，好多歌都係大家會喺 K 房度唱嘅。咁所以其實我都睇到一個點咧，就係其實既然呢啲係 K 歌咧，我覺得參賽者要做到咧，真係唔好俾人話似唱 K 咯，或者如果做到比原唱唔同嘅，即係唱得出嗰種感情，但係又有自己風格，我覺得呢個咧就係呢一集最重要嘅地方啦。咁同埋咧，我錄預告嗰時都講過咧，唔知啲歌係參賽者自己揀啦，定係TVB 有個 list 俾佢嘅咧？咁原來今日都睇到啦，果然係啦，因為可能 TVB 都想即係各位參賽者咧係揀啲歌真係符合我哋香港人口味啦，我哋觀眾口味嘅，真係屬於經典嘅情歌。咁所以咧都喺有選擇之下咧，都 limit 咗一個 list 俾佢哋揀嘅。咁啊見到鄭顯峰介紹嘅時候有講啦。咁今集仲有一個好大嘅亮點咧，就係 Miss Chan Chan 啦。其實我好中意陳潔靈 Miss Chan Chan 嘅，覺得佢唔單止唱歌好勁啦，台風好好，同埋個人咧好好，講啲嘢又好有建設性嘅。咁佢一開場咧已經講咗句説話咧，其實咧我喺2、3星期前有一次開 live 咧都有講過嘅。咁但係我而家可以再經阿 Miss Chan Chan 把口講出嚟啦，因為佢有講關於咬字嘅嘢。因為我覺得咧即係好多討論區嘅觀眾咧今季啦，咁因為可能好多參賽者本身個母語唔係廣東話，咁咧好多觀眾都笑人咬字啊，甚至之前啦話谷婭溦有咩資格教人咬字，佢自己廣東話都唔正咁。但係其實咧音樂唱歌上嘅咬字咧並唔係話你個語言講得正唔正。係啦，即係呢度咧，其實 Miss Chan Chan 講到好好啊，係你嘅語態、語氣同埋所有嘅連接性，真係你個即係你個 phrasing 或者你個點樣去用你個口腔去講一個字，即係好似而家我講嘢同埋我而家講嘢，咁即係呢個已經係一個唔同嘅咬字啊。咁所以其實咧 Miss Chan Chan 今次講得好好。咁仲有啦，一個又係一個亮點啦。今集即係我未睇啦，都好精彩，我覺得。咁啊，顏聯武啊，我咪話咧，我自己咧都要扮佢嘅，扮佢坐喺個 DJ pit 度。咁因為咧，我細個咧就已經即係好細個已經移民咗啦，唔喺香港長大，所以其實我係唔識顏聯武嘅。咁但係咧一睇咧，哇！估唔到佢把聲真係咁好聽㗎。我仲話扮佢喎，我講嘢咁嗶哩吧啦，冇咁溫柔，所以我都冇乜資格扮佢噶啦。不過我喺見到咧今集好多好靚嘅霓虹燈，同埋一啲電話亭，一個有聽筒嘅電話，真係令我諗翻起我細個時小學喺香港成長嘅環境嘅情懷，真係將我好帶到入戲。好啦，我自己都作嘔啦。好啦，咁我而家咧就開始睇片，因為咧我係一路睇片一路講感想嘅，咁所以咧就可以錄低我最真實嘅感覺。咁而家咧我哋就睇咗范子睿嘅《等》。
好啦，由於真係太熱啦，所以我都要除翻件咁靚嘅外套啦。講翻范子睿係唱陳百強嘅等，咁我喺錄歌單預告嘅時候咧，我就話過其實唱陳百強嘅作品咧，最重要咧就係要唱到阿 Danny 嗰種好 melancholy 嘅 feel 啊。咁我當時我唔知道中文點樣翻譯啦，咁 melancholy 就係好憂鬱嘅愁緒，係啦，即係我覺得中文都形容得好貼切嘅。咁點解我話一定要唱到 Danny 嘅味道咧？首先呢首歌本身係 Danny 唔單止主唱啦，仲有佢作曲嘅，咁我覺得尊重就係要唱翻佢嘅感覺。咁同埋今集咧話到明係經典情歌，所以我都覺得其實係唔適合作出即係好大嘅編曲嘅改動嘅，因為要唱得出大家經典個感覺。咁即係如果觀眾覺得你真係咧改到嗰啲鬼五馬六嗰啲感覺嘅時候咧，就唔配合主題啦。咁想講出呢一點先。嗱，講翻子睿嘅表演啦，咁我覺得好似佢咧第一、二集出場，我哋認識佢嘅時候咧，唱好多李宗盛嗰啲歌啊，即係佢講好似講歌咁樣嘅，即係唔多唱嘅，係一種説話嘅方式，好情深咁唱俾我哋聽。咁呢個係佢嘅特色啦。咁呢個即係冇變咗癲佬嘅子睿咧，就咁樣出翻嚟啦。咁但係咧，我唔知佢咪情深同投入得滯啦，到甩咗個歌詞。嗱，佢甩歌詞呢句仲要係甩咗咁重要嗰句喎，因為咧佢開頭咪甩咗咧，還含着笑裝開心啊嘛，咁佢一嚟就裝開心，即係甩咗嗰幾句。咁其實呢幾句好重要嘅，因為呢首歌咧頭幾句咧都係真係好靜啊，真係寂寞到夜深啊，一個人喺度嘆氣啊，好靜嘅。咁但係你忽然之間去到還含着笑裝開心，呢度係個情緒忽然爆發嗰位嚟嘅，即係你好似靜咗好耐喺度嘆氣，跟住你就忽然之間仲扮乜鬼啊？扮乜鬼開心？即係你係忽然之間嗰一下咧，你冇咗咧，係破壞咗首歌個情緒，即係原本應該要有嗰個位咯。咁所以其實呢個失誤咧都好大下嘅，係啦。不過就即係都叫做讚翻佢一句啦。佢始終係一個好有經驗嘅音樂人，係啦。咁佢雖然甩咗幾句歌詞，但係佢將裝開心嗰度拉翻長啲，咁所以就以致冇甩到拍啦，救得翻啦。咁同埋咧呢句出現過3次啦，咁佢第2、3次咧都冇事嘅，都入得翻嘅。咁所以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失誤啦。咁同埋呢首歌另外一個好難唱嘅位呢，我喺預告嗰時都講過，就係一顆心嗰度，一顆心嗰度係高音咗好多噶嘛。咁佢頭2次呢，就用輕聲少少假音咁大個咁唱嘅，OK 好聽嘅。咁但係佢到第3次去到比較爆發嗰啲位嘅時候呢，佢用真音唱呢，嗰句就爭啲啦，即係爭啲上唔到啊 flat flat 地啊，整斷咗個音啊。咁所以係呢個都係一個失誤嘅位啦。咁但係咧 overall 啦，我覺得即係講咗好多佢失誤嘅嘢，講翻啲好少少嘅嘢先嗱。我覺得佢成首歌咧個情感鋪排都算幾好嘅，即係開頭好寂靜啦，去到後面都有啲爆發位，但係就唔會太過爆嘅，因為如果太爆咧就真係會失去咗 Danny 原有作過呢首歌咧嘅鋪排㗎啦。即係你嗰種寂寞，你都係自己一個人喺間房度寂寞啫，唔使爆到全世界都知嘅。咁所以佢編排得幾好，我覺得佢係保持翻首歌原有嘅味道，但係佢亦都係用到自己嘅方式唱出嚟嘅。佢把聲本身唔似 Danny， 咁佢都係用係咯好范子睿識講嘢嘅方法唱出嚟啦。不過呢個位咧都係俾 Tim Sir 捉佢嘅，因為佢覺得你既然唱得經典80年代嘅歌咧，真係 Danny 寫啲咁靚嘅 melody， 而且又有謝國光老師寫啲咁真係好代表到 Danny 整個性格，或者好多人我都好代入到簡單得嚟又好深層次嘅歌詞。咁所以咧，你唔太字正腔圓唱出嚟嘅時候咧，就的確係會破壞到經典呢個感覺嘅。話晒經典都係今次嘅主題，咁所以咧佢得84分啊，對范子睿嚟講咧都算係低㗎啦。即係我都覺得以佢嚟講咧，佢應該唔止咁低分。但係今次就係幾樣嘢啦，演繹唔到經典嘅味道，同埋的確係有啲失誤，咁所以84分咯。咁希望佢下次可以揾翻個平衡啦。因為我覺得子睿咧係好有綜藝感，喺呢個節目暫時嚟講咧最有 character， 見真佢出場就有笑料嗰一位嚟㗎，亦都令到個節目咧好睇。咁所以希望子睿
唔會去到 bottom 3，亦都唔會被淘汰啦。鄭仲豪係唱愛上一個不回家的人，我喺錄預告嘅時候咧，已經神預言咗佢真係會唱一個 rock ballad 嘅版本啊。不過我唔知道嘅咧就係原來咧林憶蓮自己本身已經演唱會唱過一個 rock ballad 版本㗎啦，咁所以其實都係另外一個經典嚟嘅，甚至呢個版本咧比原版咧更加激情、更加澎湃啦，嗰種情緒啊，所以就真係好啱啊，仲好唱嘅，所以佢喺個 song list 嗰度揀到呢首咧，簡直就為佢而設啦。不過咧，我都真係好同意咧，可怡所講啊，係都幾突顯到佢嘅弱項啦，同埋強項嘅。弱項大家都知啦，佢唔 rock 嘅時候，或者比較要細聲氣聲嘅時候咧，就爭啲嘅，咁把聲唔係好出啊，啲唞氣位啊唔係咁好啊，咁但係咧，我都會將佢歸類為咧，佢都算係唱到嗰種幾寂寞、幾無奈自己一個喺屋企嗰種感覺嘅。咁但係咧，佢好快咧，第一次 chorus 已經慢慢就去翻個 rock feel 啦，而且係一路 build up 到咧，我覺得最正嗰幾句啦，其實出現過幾次，苦苦強求，苦苦追問。佢第一次就係由呢一句咧開始 build up 個情緒嘅，咁佢之後每次唱咧都係好唱到嗰種好渴求嗰種感覺，而且佢嘅 rock 味啊，真係將呢種歇斯底里咧係表現得非常之好嘅，所以呢個真係一個好精彩嘅表演。不過咧佢阿肥媽咧話佢嘅評語咧，我就覺得可以。我有自己另外一種睇法嘅，咁肥媽就話啦，你成日望上天花板啊，唔係同觀眾去 connect 啊，咁但係我覺得其實佢同邊個 connect 呢？就係嗰個不回家的人啊嘛，即係我覺得如果佢要將呢個故事唱出嚟呢，真係啊呢個人呢，即係我自己一個喺屋企啦，佢幾時會翻屋企啊？咁佢唱俾嗰個人聽呢，望上天花板，我覺得都係一種演繹嘅方法嚟嘅。不過呢，笑就唔啱啦，俾周國峰見到你少少微笑，我覺得佢少少微笑嗰下，因為佢唱 rock 呢都真係唱到情緒好 high 呢，咁就係咪出咗戲呢？咁所以呢，嗱呢啲都係對佢少少即係嗰個表情管理上嘅少少即係 criticism 啦，即係 criticism， 忽然之間唔記得中文叫咩，即係 criticize 佢咯，批評係啦。咁但係最後咧87分都一個合理嘅分數，因為其實 overall 咧係一個好好嘅表演嚟嘅，咁但係就係有啲位俾人扣咗分咯，咁所以87分合理嘅。今集我哋有顏聯武將呢啲歌嘅故事串連起埋一齊。咁頭先我哋有鄭仲豪嘅愛上一個不回家的人，跟住吳亦偉就會將呢個唔回家嘅人留低咗鎖匙啦。我都唔記得話俾大家聽，其實我都有一個 on air 嘅牌嘅，不過已經冇晒電，所以咧就開唔着嘅。anyways， 好啦，繼續講翻吳亦偉嘅留低鎖匙。咁我咧其實有神預言咗，我就係話咧，當年啊許茹芸一位台灣歌手嚟90年代嚟香港發展嘅時候咧，就係用呢首歌唱廣東話嘅。咁當然咧許茹芸都係唔係太正嘅，咁所以吳亦偉今次揀呢首歌，佢都係一個台灣人嚟香港俾我哋認識，咁我覺得佢揀呢首歌都有用心嘅。不過咧，我就覺得羅敏莊佢哋就講到話咧冇違和感啊，咁但係我覺得有喎，即係我覺得許茹芸嘅廣東話好好多嘅，因為雖然吳亦偉今次真係好嘗試啦，即係鼓勵嘅分一定要俾啦，咁但係都要捉㗎啦，有啲位 overall 唔算太差，但係有啲咬字就即係我唔係話佢語氣嗰種咬字啊，即係真係廣東話嗰種咧就爭啲啦。例如咧就係如今這串鎖匙能怎用亦難知，個怎字廣東話要轉音㗎嘛，怎用？咁但係咧佢就會唱到能針用亦難知，咁就好似一支針個針咁就變咗嗰個字都講歪咗，直情變咗另外一隻字，咁呢啲要留意啦。同埋有啲咧廣東話同國語咧都係好大分別嘅，例如終於真可以，
佢就漲到終於真可以。咁嗱，呢啲就太大分別啦。我覺得呢，即係雖然佢係好努力，即係呢啲分要俾，咁但係始終出嚟個效果唔好呢，都冇理由俾咁高分嘅。我會覺得嗱，不過呢，都讚翻佢先。嗱，讚嘅呢就係其實呢首歌本身啦，唔單止係情歌裏邊嘅經典，甚至其實係中年好聲音呢個節目裏嘅經典嚟㗎。因為呢，其實季季都有人唱，係尤其即係近少少啦。講緊第3季上屆阮慧珊唱過，今季啊阿蔡國威啊仲係呢個唐伯虎嘅時候都唱過，咁所以真係一首好經典嘅歌，甚至女歌男唱嚟講呢，都成日都用㗎啦，係啦。咁但係呢，我要讚佢嘅呢，就係咁多個版本裏邊啦。雖然廣東話佢就真係唱得最唔好嗰個版本，甚至咧許茹芸都好過佢，咁但係咧唱得最好咧唔計許茹芸啦，即係比賽嚟講佢就真係唱得最好嘅。我同意評判話佢嗰種情感嘅處理又好好啦，層次感都好好啦，情緒處理得好，帶到我哋入戲，而且佢嗰種層次感、音樂感啊係。即係佢哋都話係佢係好唱到一個自己嘅版本出嚟，咁呢啲我全部都同意，但係我就會覺得呢啲好多人都做到啦。我覺得呢啲只不過係一個歌唱比賽呢個節目好基本要達到嘅要求，佢係做得好，亦都係咯。咁但係我又唔覺得係誇張到要話94分咁樣咯。即係我覺得首歌個難度唔算係最高嗰啲啦，佢係唱得好聽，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唔係話佢唱得唔好，只不過94分我就會覺得好誇張啦，唔知大家有冇同感呢？雷小雷嘅別怕我傷心，原唱係李冠毅。咁我諗好多香港人都好似我咁啦嚇，李冠毅邊個嚟㗎？原唱唔係張信哲咩？呢個係比較我哋熟悉嘅版本。咁我睇翻呢，原來李宗盛當年呢首歌呢係真係寫俾張信哲嘅。咁但係因為張信哲當年要服兵役啦，咁所以就俾咗李冠毅唱先。所以呢，如果 technically 嚟講呢，李冠毅真係原唱。咁但係呢，之後咁啊，張信哲服完兵役出翻嚟咧，都唱翻呢首歌咧，就成為我哋一個更加熟悉嘅版本。而且張信哲最出名嘅就係佢好高音嘅靚聲，咁所以到張信哲唱嘅時候咧，個 key 咧都高咗幾度嘅。所以呢首歌本身咧，如果係張信哲嘅版本咧，都幾適合用嚟參加歌唱比賽，因為佢個情感咧都係好即係揦住你個心嗰種啦，同埋中間嗰句你和他之間嗰度個他字係好高音噶嘛，咁嗰啲就係 show off 位啦。咁我講預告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啊，雷小雷唔知會唱邊個版本咧，因為李冠毅個版本咧係低音好多，同埋我覺得比較平嘅，即係冇乜情緒，即係直接啲講就係悶啲嘅，係啊。咁但係今次雷小雷咧，佢就係唱一個中間嘅版本，係啦。其實佢就高音個 key 係 set 得高過李冠毅，但係就冇張信哲咁高嘅。咁所以其實以揀 key 嚟講咧，都適合佢個 range， 而且咧最考牌嗰句啊，你和他之間，你和他之間，其實今集咧都幾多呢啲忽然之間咧，中間嗰個有一粒高音嗰啲位，就好似陳百強頭先嗰首咧，等緊咩一顆心，即係無端高音嗰啲咧，考牌位啊！嗱，今次雷小雷咧就做得好過范子睿頭先啊，佢每一次嗰啲一顆心咧都 hit 得好啱啦。其實要佢如果冒險唱到張信哲嗰個 key 咧，佢又未必唱到嘅。咁但係今次佢都以佢個聲底嚟講咧，呢個高音係佢唱得好聽嘅，所以其實最尾即係臨尾嗰一次嘅一顆心咧，嗰度佢個科嗰度佢係拉得長咗，好似特登要俾你聽到佢唱得好聽咁。咁所以呢一下咧，Miss Chan Chan 都有讚。嗱，但係咧佢都有唔好嘅地方嘅。我寫 notes 嘅時候都寫咗周國峰寫嗰部分喎，就係 verse 嘅時候啦。呢首歌其實咧頭半啊，即係 verse 嘅時候都幾吟沉沉嘅，係啦。咁嗰啲吟沉位咧，有時啲拍子要控制得好咯，即係你唔可以太過數拍子，你要有翻講嘢嘅語氣，而且你都要一氣呵成嘅。咁我都覺得佢咧斷斷續續啦，係即係啲唞氣位啊，定係即係嗰啲停頓位、吟沉位就做得唔係太好咯。咁所以周國峰都話呢啲位要扣少少分嘅。咁 overall 咧得個幾好嘅表演，咁但係咧，其實而家我咧睇咗節目咁耐咧，我要求好高嘅，我覺得88分咧，我會覺得係
overall 係俾得算高嘅，即係我覺得呢個表演，即係如果 overall 啦，我覺得你85、6分嗰啲，我覺得合理啲。不過始終有 Miss Chan Chan 喺度，咁佢一個新嘅評判啦。咁雖然佢都有講過，佢一路都有睇節目嘅，咁但係佢第一次坐喺度做評審啦。咁其實佢都講出一個重點咧，就係小雷把聲本身真係好好聽嘅，所以佢揀歌咧真係揀啱歌㗎。佢唱呢啲咧簡簡單單突顯到佢靚聲嘅歌就得㗎啦，係啦。咁所以咧都係感動到嘅。咁但係咧，始終我覺得我覺得佢唔係俾到個好大嘅驚喜我，咁所以不過88分都好啦，係一個好嘅表演嚟嘅，就係咁。莫家淦嘅忘不了你，我喺預告嘅時候都話譚詠麟嘅歌咧，其實就好啱佢唱嘅。不過咧，忘不了你真係首好難唱嘅歌嚟㗎，估唔到校長自己都咁講。其實首歌難唱有2個位嘅，第一個位就係咧，啱啱頭先我話雷小雷嗰首別怕我傷心好吟沉啊嘛，其實呢首咧就仲更加吟沉，因為本身咧五輪真弓呢首日文嘅歌咧，咁你知道日文個嗰啲字啊，嗰啲字嘅意思有好多個音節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就好多隻字咧就擠埋喺幾拍嗰度，即係例如嗰啲咧。誰在我身邊，跟住每天為我灑滴滴眼淚，即係呢啲係你要唱到好鬆，但係又仲要啱拍子。咁其實咧，莫家淦佢開頭咧對 band 都好就佢嘅。我覺得佢哋喺設計上都好聰明，因為其實佢首歌一入嘅時候咧用咗好多 free tempo， 個意思就係咧冇一個拍子機或者鼓咧幫你真係打一個好準嘅拍子，你係可以自由發揮嘅。咁所以咧，莫家淦都用自己嘅方式，即係都係好 loose。咁唱咗呢啲句子出嚟嘅時候咧，對 band 要跟佢配合咯，咁都算係做得 OK 嘅。不過我就覺得對 band 好就佢咯，聽得出係啦，因為佢都要自己去發揮。咁同埋另外一個位好難嘅呢首歌咧，亦都係同可能因為日文要填廣東話詞有關啦，就係佢好多時咧好多嗰啲字好多轉音咧，好多音節嘅，即係例如嗰啲。有着明天，即係明，即係3隻字喎個名字，即係3個音節喎。跟住仲有咧忘不了你嗰啲，即係其實嗰啲幾個音節咧，你要唱得好鬆啊，算係少少 add 啲位嘅。咁但係咧，你睇下你聽到我唱啦，我唱得幾夾硬，即係我都唱得唔好，係啊，即係呢啲位咧都好難去攞得啱個位。你唔機械，但係咧又要唱得鬆，但係又唔可以走音，拍子又要啱，即係呢啲係非常之難嘅。咁我覺得莫家淦呢啲位反而咧其實就唱得 OK 嘅，我覺得唱得幾好，因為我覺得首歌佢本身真係好熟，係啦，因為佢熟譚詠麟啲歌啦，呢個年代嘅歌佢都唱好多㗎啦。咁情感方面咧，我覺得層次感都安排得幾好，即係佢有好多位咧需要沉寂嘅時候沉寂，需要爆發嘅時候佢都有爆發，所以 overall 咧佢做得好嘅位咧都多嘅。咁但係咧始終咧首歌難度高啦，我覺得即係都83分啊，我覺得都合理得嚟都偏低啦，係咯，即係我覺得佢又冇乜好明顯嘅失誤，即係好似頭先范子睿84分，但係真係都錯得幾緊要下。咁莫家淦我覺得係咯83、4分咁上下啦，係咯，即係我覺得都一個合理嘅分數啦，係啊。但係咧我覺得好笑個位咧就係咧之後咧咁啊黃日華出嚟唱翻忘不了你啦，我就覺得咧感情就到位啦，望住肥媽唱啦。咁但係咧我都話落首歌最難嘅位，其中一個就係啲拍子啊嘛。黃日華真係亂咁嚟嘅，甩咗一個 beat 啦，對 band 又好就佢啦。不過算啦，佢嚟搞笑嚟表演嘅啫，又唔係比賽，咁算係咁啦。所以都提供一個好嘅娛樂性俾我哋。不過咧我就戥莫家淦擔心啦，83分暫時係最低喎，佢入咗危險區，而家仲有2位出場咋，都佢留喺入邊個機會都大啊！咦，原來係仲有3個唔係2個喎。第6位出場係游淑晴唱問，係陳淑樺嘅歌嚟嘅。咁陳淑樺好溫柔啦，大家都記得佢嘅夢醒時分啦，明明白白我的心啊咁呢首問都係嘅，唱得出好女性嘅溫柔啦，好痛啊，好多問題要問啊，點樣為你愛嘅人要犧牲啊咁啦。
嗱，淑晴咧都溫柔嘅，甚至佢可以唱啲好澎湃嘅歌咧，都唱到一種唔似以溫柔嘅感覺。咁但係咧，佢都係技巧型嘅，成日都飆高音。咁所以反而咧，我覺得如果今次咧佢可以收下佢啲火啊，對我嚟講咧反而一個驚喜。嗱，咁佢今次咧都真係收咗嘅，因為佢中間咧嗰啲，尤其即係開始嗰個 bridge 嗰個位啊，嗰啲澎湃位咧，佢以前一定咧就飆到好高音㗎啦，無端端高咗成16度都有嘅，即係誇張咁講啦，8度到啦。咁但係今次佢冇喎，佢冇特登去做啲好誇張嘅嘢，反而佢 show off 技巧嗰啲位咧，都係最尾轉 key 嗰下，忽然之間升咗，唱得幾好咁啦。即係佢其實都有 show off 技巧，但係就冇之前咁誇張啦，係啦，佢都係將嗰個心思放喺感情上面多啲嘅。咁所以咧，我覺得佢即係有澎湃嘅位澎湃，但係冇過火。最重要係佢個尾收得靚啊！其實輕聲嘅淑晴咧都好好聽嘅。咁所以咧，我都覺得咧，今次佢有91分，其實對淑晴嚟講咧唔係特別高嘅啫。佢91對佢嚟講算低添啦。咁但係咧，我都幾認同啲評審今次對佢嚟講咧都係 harsh 咗嘅，即係覺得佢唱得好係基本嘢啦，咁啊肥媽都捉佢少少位咧，以你嘅技巧，今次同隊 band 咧就有少少唔夾咧，咁我都覺得係嘅，係啦，咁同埋咧 Tim Sir 講得好好嘅就係都係話你咧唔使特別去再鑽研 show off 啲咩技巧噶啦，我哋知噶啦，咁但係咧因為淑晴咧，你之後聽佢同阿雨娟傾偈嘅時候咧，佢都係好有一套自己嘅諗法，而且佢唱歌都幾好聽嘅，所以講嘢都幾好聽嘅，甚至頭先佢嗰啲停頓位咧，甚至有少少似牙聯舞添，我覺得即係佢又幾有思想，有自己一套嘅人嚟嘅，咁所以咧佢喺演繹方面、感情方面，將自己嗰一套嗰啲嘢，自己嘅特質再藉住技巧再 show off 俾我哋睇咧，咁就會更加好啦。所以今次咧，淑晴都幾好嘅，我覺得91分係合理嘅分數。陳玉培嘅心酸的情歌係我呢一集最期待嗰個表演嚟㗎。我預告嘅時候咧都話哇真係期待，一見到呢首歌咧就知道好啱佢唱，因為咧玉培翻嚟啦，佢喺個節目開頭嘅時候咧就係威係勢啦，即係大熱門啦，唱嘅英文歌Careless Whisper 好好聽啦。咁但係始終佢係代表香港區啦，咁所以佢一路都唱英文歌咧，大家都有啲意見嘅。咁佢到中段啦，開始唱翻啲廣東歌咧，我覺得係好聽嘅，平穩嘅發揮，但係咧就冇一種好 surprise 好驚喜嗰種感覺咯。咁所以咧一見到呢個歌單《心酸的情歌》喎，呢首歌本身咧就有啲西班牙嘅旋律啦，同埋拉丁節奏嘅特色，所以個 groove 咧就要捉得好好嘅。咁同埋咧，因為始終呢首歌毛啟賢唱嘅時候咧都係一種發泄比較放嘅唱法，咁所以咧就多少少嗰種唔係一般廣東話可以即係要咬到啲字真係超級地開始結尾都字正腔圓嗰種啊，多位俾你玩一啲花巧嘅嘢，所以我一見到咧已經覺得呢首歌嘅類型咧雖然係廣東歌，但係絕對就係好啱玉培唱嘅。果然我對佢 expectation 咁高咧，係冇令到我失望嘅，因為呢首歌咧佢唱到嗰啲高音位咧真係靚到好響，但係又唔 harsh 嘅。因為其實周國峰都講咗重點，大家以為毛啟賢嘅歌啦就要爆啦，即係大炮咁啦。咁但係其實始終呢首歌係心酸啊嘛。By the way 係劉德華填嘅歌詞啊，咁佢真係唱到咧個心揦住好心酸，但係要發泄。咁佢嘅發泄就係從嗰種好多嘅花音轉音嗌嗰度嚟嘅。咁我覺得有一個位咧佢做得好好嘅咧，就係頭先我講嗰啲 ad-lib 啊，因為其實佢首歌去到中後段咧，嗰啲佢有改少少拍子啦，改咗少少旋律啦，同埋加咗好多嗰啲拉音轉音嗰啲 ad-lib 嘅。咁呢啲咧完全係佢自己嘅嘢嚟嘅，毛啟賢係冇嘅。咁但係佢加得好合理，而且好 loose， 係好 organic， 即係我覺得唔係經過好多設計做出嚟嘅 ad-lib 咯，而且係合理嘅。即係如果你講翻設計計數喺樂理上啦，你啲拍子揀啲咩歌，即係咩音去加呢啲拉音咧，嗰啲全部有數計。咁佢做得啱，而且做得好好唔機械咯，即係好發自內心咯。咁呢個做得好好嘅。
咁仲有就係咧拍子，我覺得 Youppi 有個好強嘅項就係評判都有講，佢個 groove 好好嘅，因為咧佢拍子咁好，同對 band 又夾，咁所以其實首歌裏邊咧經過跟 Donald 一齊嘅設計啦，即係佢自己都有讚 Donald 老師，好多成隊 band 一齊停頓，一齊再開始嗰啲位咧都係非常之夾嘅，所以我覺得佢呢個表演咧係好完美地將應該有嘅技巧啦就 show off 到出嚟，但係咧情感咧都係令到我哋好感受到嘅。咁同埋咧，即係呢首心酸的情歌咧，係同第一首啊陳百強嘅等咧有一個相似之處，就係咧阿毛啟賢同陳百強都係 singer-songwriter， 即係佢都係唔單止係主唱呢首歌啦，首歌係佢哋自己寫嘅。咁所以我覺得作為對經典歌嘅致敬咧，尤其呢啲歌本身唱作係同一個人，我覺得咧你要唱翻嗰首歌本身有嘅味道咧，先至係尊重，即係你唔應該改太多編曲啊，唔應該改咗個意思啊。咁呢樣嘢咧，佢絕對係做到。咁但係咧，唔可以太似原唱㗎啦，你都知道。咁所以咧，我覺得 Youppi 因為佢個人咧，其實本身咧都好斯文嘅，係即係佢本身個性格唔係好爆發型。咁所以佢呢種特質咧，又會唱得出一種佢自己嘅感覺啦，係一個佢自己嘅 version。咁所以咧呢首歌咧，絕對係值95分嘅，即係恭喜佢唱得好好。同埋我覺得咧，即係周國峰話佢喺呢個比賽裏邊咧係佢一個代表作，因為我覺得我會同意嘅，因為其實佢唔係唱唔到廣東歌，亦都唔係佢唱英文歌好啲，佢唱呢類型嘅歌係最啱，發揮到佢啲長處，亦都唔係所有參賽者都可以做到。咁所以今次揀啱歌技巧運用得好，情感發揮得好，所以今次咧真係好好，所以咧95分咧係好啱嘅。不過好有不過㗎，記唔記得我上一集咧？上一集嘅節目我叫大家估啊嘛，大家觀眾估，因為咧上一集嗰個節目預告最尾咧就影住周國峰講咗一句，今集有人發揮咗一個小宇宙，爆發小宇宙，咁我就叫大家觀眾估啦，邊個爆發小宇宙？咁你哋個個都估陳毓培，我都係估陳毓培嘅。一見到佢唱《心酸的情歌》咧，我就知道係佢啦。咁但係咧冇講喎，周國峰冇講係陳毓培發揮呢個爆發小宇宙。咁我唔知咧係節目冇剪到出嚟啊，定係會唔會爆發小宇宙嘅會係下一位嘅許美琪？咁我哋而家就睇下先。許美琪嘅一言難盡，我而家真係一言難盡啦！你哋知唔知我咩一言難盡啊？究竟邊個爆發小宇宙？其實咧，我上一集節目仲叫晒你哋留言估邊個爆發小宇宙。不過咧，我就覺得咧，其實陳毓培同許美琪都有爆發小宇宙嘅。咁講翻就係阿美琪今次咧係一個好驚喜嘅表演。嗱，overall 咧，我覺得佢都係用一種好 dramatic 嘅方式啦，比較暗黑係啊，舞台劇感好重啊，好 dark 嗰種感覺咧，我覺得佢係做到出嚟。同埋咧，我好中意去揀呢個 version，因為我本身聽張宇 original 嗰個 version 咧就比較情歌啦，啲拍子比較平啲啦，但係都係一下一下抌落你個心口度咁嘅，因為咧張宇咧係苦情歌王嚟㗎嘛。咁今次咧其實一言難盡啲歌詞咧係好啱呢種 blues 嘅唱法嘅，因為其實 blues 咧就係怨曲啊，即係其實我舊年咧黃渤唱怨曲嘅時候唱 blues， 我都有講過 blues 呢種咧就係一種埋怨以前啲黑人啦要做奴隸啊做苦工嘅時候咧，一路咧做住一啲好 repetitive 嘅工作，可能喺度揼緊釘啊，咁又跟住啲節奏喺度摁啊埋怨啊，好多啲叫喊出嚟，好多生活苦悶嘅嘢要叫出嚟啊，所以就形成呢種好好有 groove 啊揼心揼肺啊嘅節奏。咁今次咧美琪係唱到嗰種情緒嘅，嗱我強調情緒啦，因為其實 Miss Chan Chan 都有講到啦，呢種有少少要好啱嗰種 groove 啊，嗰種 swing 嗰種拍子咧，佢可以捉得好啲嘅，係啦，情感上發揮得好，技巧可以再好少少，始終係佢一個新嘗試。嗱，技巧上面咧，當然佢今次咧唱咗好多超高音啦，嗱佢把聲本身咧係比較屬於中低音，好厚啦，咁所以咧佢用真音唱嘅時候咧好聽嘅，由中段帶到即係初段去到中段都好好，
真係㗎，佢啲超高音今次一個好好嘅嘗試啦，係啊嘗試，因為咧頭幾下真係做得好好，好驚喜嘅。佢第一次唱高音嗰時，我已經覺得吓，佢唱到咁高音嘅咩？跟住佢越嚟越咧再高多成4-5度，我覺得哇，你仲有冇得嚟㗎咁？但係咧睇到我哋好即係入心入肺一齊同佢揼心嘅時候咧，去到最尾嗰一下真係撻咗 Q 咯。其實我明白佢嗰種心理嘅，即係其實好多時表演咧，尤其你咁挑戰自己，唱一啲咁唔係自己 comfort zone 嘅嘢，佢自己都話啦，呢首歌唔可以連續唱2次嘅，真係將自己有嘅嘢谷到最行，嗰條橡筋拉到咁緊嘅時候咧。有時咧，你即係好似向到最尾嗰一粒音咧，以為可以鬆一口氣啦，咁你個橡筋終於都拉到咁行，終於可以放啦，咁就令到自己真係放咗一下，咁個喉嚨就 crack 咗一下咯，係咁，所以嗰度係少少失色，但係就唔係好過分嘅，因為始終都係一個 ad-lib 啦，即係你唔係話啲好基本嘅歌詞，即係中間最基本嗰啲位唱甩咗、唱走咗音，咁佢又唔係嘅 ad-lib 位係歪咗一下啦，咁所以嗰度就失色咗啲啲，咁所以咧最後咧佢都咁高分咧，咁我都覺得係啱佢嘅，咁所以我覺得恭喜阿美琪啦，係啊，即係我覺得佢今次嘅新嘗試係做得好啦，即係不過就真係拉得太行，去得最盡啦，即係一言難盡，你就去到最盡。不過都就係一個成功嘅嘗試，令我哋留下一個新嘅即係一個好嘅印象啦。我覺得雖然唔知邊個發揮小宇宙，但係咧郁培當然爆發咗個小宇宙，但係美琪咧都爆發咗佢個自己嘅小宇宙嘅。尤其咧成92分咁高喎，上次都有觀眾留言話希望美琪可以攞到90分以上啦，終於都俾佢得到啦。我覺得仲唔係爆發到自己嘅小宇宙，真係完全自己個大突破啦。咁所以恭喜晒美琪，不過咧你又變翻鹹包棋啦。最後就要喺危險區嘅3位范子睿、鄭仲豪同莫家淦裏邊淘汰一位啦。其實我覺得咧都幾明顯嘅，因為鄭仲豪好有個人特色啦，今次又唱到佢自己類型嘅歌啦，而且係最高分嗰位嚟嘅。咁而范子睿咧本身能力好高啦，今次係一個好嚴重嘅失誤咯，令到佢今次撻咗 Q 就攞到咁低分啦。而莫家淦就相反嘅，我覺得其實佢自己都話啦，超額完成啦。我覺得佢係算係到咗自己嘅極限啦，或者講得再好聽啲啦，其實佢一路都係超越緊自己最好嘅自己，係啦，一路都有進步，去到呢度咧真係超額完成。而且雖然佢係超越到自己，咁但係同翻其他嘅選手比較咧，佢都真係算係比較去比咗下去嘅，咁所以其實去到呢度咧已經好好噶啦，佢自己都話預計自己即係20強咁上下啦，所以咧都真係好多謝俾我哋觀眾認識佢咧，原來唱歌咁好聽嘅，同埋我覺得佢嘅感言咧真係好感動，佢都講到每個星期日晚啊有得俾佢做一次主角，係啊，其實唔經唔覺咧，即係我上個星期都做咗一集啦。累積統計嘅分數啊，去到而家咧，其實佢哋都唱咗10首歌俾我哋聽㗎啦，10首喎，咁即係佢已經做咗10次主角，雖然得3-4分鐘，咁呢一下係好感動嘅，係啦，即係佢任何我哋個個都係啦，人生裏邊咧都扮演咗好多唔同嘅角色，都係一個主角啦。咁今次嘅主角咧，我覺得家淦都做得好好嘅，多謝你啊！今集我就覺得好好睇啦，因為啲歌咧都係耳熟能詳嘅歌啦，仲有顏聯武嘅靚聲導航，仲有黃日華同羅敏莊咧都加添咗好多綜藝嘅元素啦。不過我覺得最好睇咧，即係 Miss Chan Chan，我真係好中意佢，因為我覺得佢講嘅評語咧，一來好有建設性啦，而且佢唔會太過學術性嘅，即係我哋一般觀眾咧都聽得明嘅，而且佢講嘅嘢都係有鼓勵性啦，係就算提出一啲唔好嘅地方，佢會同啲參賽者講點樣可以做得好啲，所以我覺得呢個咧係呢一集一個好大嘅亮點嚟嘅。咁同埋咧，其實節目一開頭咧，佢同肥媽唱千個太陽喎，咁佢中間咧有一句就係伴我行是友誼，熱我心是你一個。其實呢度咧我都喊包菜啦又。
其實咧我好感動嘅，因為我都覺得其實我自己喺北極咁遠啦，睇一個香港嘅節目，有咁多香港嘅觀眾支持，我其實都做得辛苦嘅，每個星期日咧都花10個鐘去做呢一件事啦。係啊，由睇節目啊、寫 notes 啊、錄片、剪片、加圖片、諗標題、諗封面，到 upload 片、出片，即係其實係用好多嘅時間。如果唔係你哋伴我行，你哋嘅友誼，而我嘅心，我就冇咁嘅心機去繼續做落去㗎啦。係咯，死啦！我又變咗下包菜，今次冇紙巾添，今次仲〜咁我就係想講咧，我啦正職喺學校度工作啦，我條片開頭都有講過。咁其實而家去到學期尾咧，就係非常之忙嘅。咁我甚至之後幾個星期，我有機會可能 weekend 咧，星期6日都要喺學校度工作。咁所以我都唔知有冇咁多心機時間可以為大家去做呢條片。所以我盡量咯，因為我覺得你哋都俾咗好多鼓勵我，最近嘅片咧 view 數都好高嘅，所以都係反映到你哋俾咗好多支持同鼓勵我，咁所以我應承大家，我盡量做好。多謝你哋伴我行，係你哋嘅友誼，而我心都唔係一個，係幾千個，我而家都2000幾個 subscriber， 真係都好難儲啊！距離3000都近㗎啦，就嚟近2800。咁希望你哋可以真係咧繼續為我呢條片 subscribe 啊訂閱啦，希望我可以喺今個月之內去到3000訂閱。真係你哋如果真係中意我做嘅節目，真係希望你可以為我呢條片按讚、按分享、按訂閱，撳埋訂閱隔離嘅鐘仔，然後撳全部，繼續支持我紫菜女講音樂喺北極講音樂嘅 channel。咁我哋咧下條片見，同埋我咧而家要揾紙巾啦，揾紙巾啦！今日冇，以為今次唔係人生之歌，冇擺定紙巾喺度。我哋下條片見，拜拜。